歐洲 Y 生活頻道，大家好啊！啱啱諗起呢，就有次去日本旅行，喺佢嘅一啲鄉郊嘅地方呢，有一個好簡單嘅我估都係本地人可以喺度食早餐啊咁樣嘅地方。咁你當好似香港啲茶餐廳咁啦，咁就喺嗰度呢，就叫咗杯咖啡。咁原本叫嘅時候冇乜期望嘅，但係原來發覺呢，佢沖咖啡嘅時候呢，係用呢一個虹吸嘅壺嚟沖咖啡嘅。咁就醒起其實呢，虹吸壺呢一個咁嘅沖法呢，好似喺日本係一個比較流行用嘅方式。咁就其實我自己屋企都有嘅，但係好多時候懶啦，因為個清洗比較麻煩嘅，咁就好少攞出嚟用。咁今日諗起呢，咁都用翻虹吸嚟沖一次啊。咁不過呢，其實用虹吸壺呢就好似個儀式感好緊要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以現代沖咖啡嗰個觀念嚟講呢，佢就少咗好多你可以控制嘅嘢，咁就變我估啲手沖咖啡，即係一單品咖啡或者咖啡呢，就唔太中意用我估。因為咧好難表現佢哋自己我沖咖啡咧要咩溫度啊，要幾耐嘅時間啊，要點樣注水啊，一刀流啊，抑或分兩次啊，嗰啲咁樣嘢，完全冇晒嗰啲咁樣佢哋所謂嘅學問啦。但係我自己覺得係呢個工廠模式嘅操作嚟嘅啫。咁就冇晒嗰啲嘢嘅，咁所以我自己反而覺得喺香港其實係唔流行嘅呢個方式。咁不過有啦，咁又突然間諗起上次喺日本飲咖啡用呢個虹吸嘅經歷，咁不如今日又試下自己用呢一個虹吸壺沖翻一杯咖啡俾自己啊！咁轉個場呢，過嚟我呢邊沖呢個虹吸壺咖啡嘅地方，就因為太耐冇用佢啦，咁都要 refresh 一下自己佢係點沖嘅，咁就稍為睇翻咗本書講咗係點做嘅。好，咁佢呢就係有一個特別嘅虹吸嘅壺啦。呢個係個下邊裝水，等陣呢啲咖啡沖完都會喺呢度噶啦。咁上邊另外一個壺呢，就放啲磨研咗嘅咖啡喺上邊。咁呢個呢，就會係咁樣放落去嘅。好，就當然我哋要有咖啡啦。就其實沖咖啡一個好重要做嘅嘢呢，就係啲咖啡究竟要磨到幾細嘅。因為呢，呢個就直接影響到你用唔同嘅方法呢，佢可唔可以攞到啲咖啡嘅精華出嚟？我叫佢做精華啦。其實即係去沖咖啡你要沖出嚟嗰啲嘢啦，咁樣樣。我呢一個手磨機呢，就原本就係一般都係用hand drip 咁嘅做法嘅。咁佢係好英式咁嘅講法，因為冇辦法，呢個係一個應該係愛爾蘭出嘅，好似因為係 Scotland 我都唔記得 Scotland 好似係咁樣呢，所以係好英式嘅。點樣為之好英式呢？就係我哋要調校佢嗰個磨嘅粗幼咁樣啦。咁一般就係講你擰翻鬆佢幾多格咁樣嘅。咁但係呢個點解叫好英式呢？佢話俾我哋聽呢，就係用一個咁嘅形式嚟講嘅，2:6咁
咁係咩呢？好似你講嗰啲時間咁樣，12:30嗰啲咁樣樣嘢。其實呢，佢就話擰2個圈，呢個2就係擰2個圈，再鬆多6格。咁佢自己呢，一個圈呢就有12格。呢啲完全好英式嘅一啲咁樣嘅單位嘅講法。咁對我嚟講，我又幾中意喎，因為呢咁先有自己嘅特色。咁講返呢度啦，就磨研嗰個粗幼嘅程度呢，我睇返書，原來呢係同 hand drip 差唔多嘅啫。咁所以我就唔再改呢個手磨機啦。好，咁用咩豆呢？就當然呢個可以隨意嘅。我今次呢就會用返一啲我手沖咖啡用嘅豆。咁我份量幾多呢？我都係隨意啦，唔再好拘泥。究竟你要用幾多份量去做？咁我會用返同我手沖咖啡咁上下嘅份量啦。好，咁呢，所以我咩係我嘅份量呢？我就通常係隨手量2手嘅咖啡豆擠入去，咁擠入去呢，就差唔多都會滿㗎啦。咁所以第一件事呢，就要先係磨咗呢個咖啡豆先。咁呢個磨研嘅程度呢，手磨都唔困難嘅，因為其實佢都屬於較為粗嘅要求。咁唔係磨得好細碎嘅話呢，你唔會太辛苦嘅。好，咁就都冇數要磨幾多下㗎啦。呢個份量呢，約莫都係喺我覺得攰之前呢，都會磨好咗㗎啦。咁而家磨完啦，磨完呢，我哋要做嘅事情呢，就係放入個上壺嗰度。咁呢個就係個上壺啦。佢設計咗呢，俾個蓋你可以動直佢企喺度。咁要留意呢，放之前呢，呢度中間有個 filter 喺度嘅。咁個 filter 呢，就用一個咁嘅形式，我插翻佢出嚟先啦。有個彈弓喺下邊嘅，咁擠咗佢落去之後呢，再拉翻緊呢個位呢，咁成個 filter 就可以好穩陣咁喺個上壺嗰度啦。咁跟手呢，就將啲磨研好嘅咖啡呢，就倒入去。咁喺個磨嘅過程呢，當然就會有啲細碎啲嘅咖啡走咗出嚟。有啲人就可能覺得你個要求係要好均勻嘅磨研嘅程度啦。呢啲咁細碎嘅嘢，梗係唔啱嗰個要求，就最好唔好用啦。咁樣樣，我就冇所謂，覺得唔好嘥啦，梗係放埋佢落去啦。好，咁放晒落去之後呢，磨豆同埋放豆嗰個過程就做完啦。做完呢，咁呢個一般都會整得佢均勻少少啦。咁我哋就放入去呢個下壺嘅上邊。咁呢個下壺呢，其實我已經放咗一啲滾水喺度㗎啦。有啲人唔知會唔會呢，就中意由凍水開始煲佢啦。咁但係我就慳時間。好，咁佢下邊已經係滾嘅水嚟啦。咁啲水喺下邊點樣走上去呢？就靠加熱蒸氣將佢谷上去。好，咁呢個呢，就係個蓋嚟嘅。加熱就想個儀式感好啲呢，就用酒精爐啦。我就比較懶啦，咁我就會用一個燒氣嘅爐。咁我哋喺度睇住佢啦，下邊啲水當佢滾啦，而家你開始見到有啲蒸氣啦，佢就會利用個氣壓呢，將下邊嘅水呢壓咗上去上壺上邊嗰度。咁如果你開始見到上邊啲水上咗去呢，你就要做少少工作嘅。其實都係
方便你可以攞晒啲咖啡嘅精華出嚟嘅啫，就要揾個棒呢。咁佢買呢個壺嘅時候提供咗俾你㗎啦，就去攪勻一下上邊嗰啲咁樣嘅咖啡。否則嘅話呢，某啲位就濕咗，某啲位又未濕呢，咁佢哋就冇一個均勻嘅效果。咁所以其實呢個蓋呢，就都唔使冚嘅，冚俾大家睇嘅啫。咁而家我見到上邊開始有啲水上咗去啦，咁就係喺呢個時候呢，你就要將佢哋去攪勻佢。好，咁你就俾佢等一等，等啲水上晒去啦。咁攪呢個過程攪唔攪就隨得你嘅，咁一般嘅做法就係而家就未攪佢住嘅，等啲水上晒去先。好啦，啲水已經上晒去㗎啦，上邊開始滾啦。咁我自己嘅習慣呢，就應該會較翻細啲個火，但係又唔好太細喎，太細呢，啲氣壓保持唔到呢，上邊嘅嘢就走翻落嚟㗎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上邊就要做一啲攪拌嘅過程啦。可能如果你話我要控制嘅呢，就係呢個時候你可唔可以控制到你攪佢幾耐咁樣啦？我自己呢，就唔需要將佢攞得太盡出嚟嘅，所以呢個時候呢，我都係隨意攪幾下嘅啫。攪到你覺得滿意啦，咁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閂咗個火，或者攞走下邊個火源。咁攞走咗個火源呢，佢哋上邊就會開始凍啦。上面開始凍呢，而家開始見到啦。咁上面嘅咖啡呢，就會因為氣壓少咗，就會谷翻落去下邊嗰度。咁見到上面係保持喺度轉動緊嘅，咁呢個都有用途嘅，因為咁樣轉動緊嘅話呢，嗰啲咖啡呢就唔會黐咗喺個上壺嗰度。咁如果做得好呢，最嬲尾呢，嗰啲上邊嗰啲咖啡呢就會係一個半球形咁存在喺度。咁中意有呢個效果嘅，但係做唔到又冇乜所謂，其實都唔會特別影響到你沖出嚟嘅咖啡係點樣嘅。咁而家呢，就差唔多走晒落去啦，我哋稍為都見到上邊有一個半球形嘅形狀喺度。咁完晒之後呢，就啲氣繼續抽落去啦，所以有個時候你會見到有少少嘅氣泡走咗落下邊。咁其實咁就沖完㗎啦。所以沖嘅過程就唔係太困難嘅，反為係乜嘢難呢？就係因為呢度都有好多咖啡啊咁樣積聚喺度，咁變咗呢，你係需要做一個清洗嘅工作嘅。咁我哋聽到剛才有啲氣走翻入去嘅聲音。好，咁呢個成個壺嘅設計都好成熟㗎啦。咁佢就會個蓋呢，亦都係俾你要嚟放個上壺，因為呢，如果冇呢個蓋喺度呢，個上壺就企唔穩㗎啦。咁下邊嗰個沖咗出嚟嘅咖啡呢，就喺個下壺嗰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沖完出嚟嘅咖啡。咁一般嚟講呢，喺嗰個效果嘅分類呢，就係佢係比較 mild 一啲嘅沖到出嚟，冇咁 strong 嘅。就當然啦，即係以咖啡沖出嚟最 strong 係邊種呢？就係嗰啲espresso 嗰類啦。咁呢個形式呢，就屬於喺比較mild 嗰邊嘅。好啦，沖完到個咖啡之後呢，咁就睇下啦。咁呢個就我攞咗過嚟啦，就可以倒翻杯咖啡俾自己啦。咁我跟住就可以再感受翻喺日本
飲呢個咖啡嘅感覺啦。咁因為我用呢一個咖啡呢，就係屬於一啲單品咖啡啦。佢仲話自己係啲好名貴嘅品種嘅製作嘅，咁所以呢，應該都會飲到呢一個單品咖啡嘅，有啲人叫精品啦，單品咖啡嘅感覺嘅。咁呢個正式就係我想飲到咖啡嘅感覺啦。咁順便講一講，其實喺我咁少飲咖啡嘅經驗裏邊呢，知唔知我感覺最難飲嘅咖啡喺邊度飲過呢？有印象呢，最難飲嘅呢，就係我竟然係喺意大利喎。咁當然啦，係跟嗰啲團食嗰啲團餐嘅地方，佢哋提供嘅咖啡。我係諗唔到啦，即係佢 even 佢都係用一部標準嘅沖 espresso 咖啡嘅機啦，即係佢喺意大利啊或者周圍都會有呢啲咁嘅咖啡機啦。自動咁沖出嚟嘅，但係個效果呢，係竟然係我飲過咖啡最差嘅咖啡嚟。可能唯一可以解釋嘅就係佢用啲豆用得唔好啦。咁最緊要其實一杯咖啡個感覺好抑或唔好呢，唔係在於你沖嘅手勢，影響好少嘅啫。你用嘅嗰種技術啦，即係你係手沖啊，抑或而家虹吸啊咁樣樣，咁個分別都唔會係好大嘅。但係最大嘅分別呢，就係你嗰個豆嘅來源，佢係咩豆啦，同埋呢個炒豆炒到嘅效果係點啦。因為你炒豆會影響佢係比較炒得生啲，因為炒得燶啲呢，咁樣個影響到沖出嚟嘅效果嘅。咁然之後呢，第二杯我覺得最難飲嘅咖啡呢，就係我其實當時係唔識飲咖啡嘅，就係淨係好鍾意聞到咖啡嘅香味嘅。嗰次呢，就應該係喺廣州嘅好耐㗎啦。嗰陣時自己都好細嘅啫，白雲賓館嗰個咖啡飲嘅一杯黑咖啡。嗰陣時因為唔識飲咖啡呢，仲第一杯就去飲黑咖啡，咁當然呢就好難接受嗰個感覺啦。就嗰個應該係我印象之中呢最難飲嘅咖啡嘅第二杯，但係就我覺得唔 fair 嘅，因為嗰陣時自己都唔識欣賞咖啡。好，咁而家手揸住呢杯呢，就係虹吸壺出嚟嘅咖啡，咁佢係有咖啡嘅感覺啦，因為呢個壺都係一個好成熟、好常用嘅一個嘅沖咖啡嘅工具。咁佢有一個好重要嘅特色呢，就係佢沖出嚟嘅咖啡嘅溫度呢係絕對高嘅。冬天飲呢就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夠熱。你見啦，就係佢啲水係煮到滾嘅時候谷上去嘅過程，成個過程都係仲煲緊啲水嘅，咁所以個溫度係非常之高。同我自己一般呢，如果手沖，我會用到低溫低到去80度以下嚟沖呢，咁嗰個效果就喺個溫度嘅效果嚟講呢，就爭好遠嘅。好，咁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